跟住呢度，再望我啊！再。摸我幾頭，摸我幾頭。前面你講。你幫我影咗好多相喎。係啊，好唔該。我哋咁多合作。嚇到我！嶺南盆景小品展覽嘅科目嚟，我係今次都係今次嘅司儀啦。咁今次咧我哋匯聚咗咧超過接近80盆嘅小品啦，同埋咧當中有28種嘅不同嘅植物啦。咁都係多得大家嘅支持啦。咁我哋為咗長話短説啦，咁我哋咧現在邀請我哋嘅卡斯藝術中心嘅總台人啊，何惠芳小姐出嚟致歡迎詞。各位尊貴嘅嘉賓午安，咁我何惠芳啦，咁好多謝各位嘉賓咧，今日咧百忙之中撥診出席呢一個嶺南盆景小品嘅展覽嘅。咁今日咧我哋能夠獲得大家嘅嘉賓嘅到場咧，實在係令呢一個展覽咧生色不少啦，同埋亦都增添咗好大嘅溫馨啊！咁今日我哋能夠好順利喺呢一個會場咧辦展覽咧，其實我真係要多謝好多人嘅。咁首先咧就係多謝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啦，佢哋喺好短嘅時間咧就批咗我哋呢個活動，亦都係借出一個咁廣闊嘅地方場地啦，俾我哋做展覽嘅。咁所以咧就真係好多謝啦。咁另外咧我都要多謝喺我陪咗我哋好大支持嘅唐旭照先生。咁佢係我同曾志偉兩個嘅師傅嚟嘅。咁亦都多得唐師傅啦，我哋嘅師叔師伯啊，亦都喺呢個盆景路上咧，俾我哋無限嘅支持啊、鼓勵咁樣嘅。咁實在太多啦，咁我就唔逐一去講個名啦。咁當然啦，仲有咁多今日出席嘅各盆景會嘅主席啦、前輩啦，同埋盆景愛好者啦。咁好多謝佢哋咧，係帶咗好多佢哋嘔心瀝血嘅精品出嚟嘅。咁所以其實今日咧就唔係我哋嘅個人展覽嚟嘅，係集合咁多盆景會啦、前輩啦、盆景愛好者啦，佢哋嘅作品嚟嘅。咁佢哋帶咁多精品嚟到咧，咁嚟參觀嘅觀眾咧，佢哋一定係即係哇，好無限嘅藝術可以睇到啦。咁另外，我亦都要多謝咧，就係我哋嘅香港著名書法家姚炳豪教授。姚教授咧就親自為我哋咧係提咗傳承同埋承傳嘅墨寶嘅。咁稍後大家喺入邊咧就會欣賞到㗎啦。咁亦都係正正帶出咗我哋今次盆景展覽嘅主題之一嘅。咁當然啦，仲有我哋除咗喺香港咁多盆景會啊、盆景愛好者啦。咁
亦都要多謝咧，特別喺國內翻嚟香港嘅劉耀輝先生。咁今次嘅展覽咧，大家參觀嘅時間咧，一定會睇到，除咗咁多盆景之外咧，其實裏邊咧亦都有啲中國嘅畫啦、書法啦，仲有一啲摺紙啦。咁其實我哋係好想將一啲文化咧，更加融入去呢個嶺南盆景裏邊嘅，令到呢個盆景咧，佢嗰個藝術更加提升嘅。咁喺在座咁多位之中啦，咁其實我哋咧只不過係真係一個後輩嚟嘅，能夠得到你哋嘅支持，令到我哋嗰個盆景可以繼續咧係一路推行出去啦。我哋希望大家日後更有緊密嘅合作，令到將呢個嶺南盆景咧呢個文化一路係宣揚開去嘅。咁在座亦都會睇到咧，頭先正如金先生講，哇，超過80盆嘅盆景。咁當中咧好多咧，大部分都係一啲小品嚟嘅。咁我哋就好希望咧，藉住喺呢一個展覽裏邊咧，就係話香港一個寸金尺土嘅地方，我哋能夠將一啲小品嘅盆景帶到入屋，係令到更加多嘅市民咧係欣賞到或者係接觸到盆景呢一個樂趣嘅。咁我要多謝嘅説話咧，都多謝啦。如果係真係有漏咗嘅，咁就多多見諒啦。咁一陣間咧，大家咧金先生邀請大家上嚟剪彩嘅時間咧，就會宣布每一個盆景會嘅主席嘅名稱嘅嚇。咁喺呢度咧，我就再次咧代表花星藝術中心啦，係多謝各位光臨嘅，多謝。好，唔該，頭先嘅頭先呢兩個呢兩個啊。嗱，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啦，中國傳統文化咧就以客為先啊嘛，所以我哋呢次咧自動紀念品咧都係以客為先嘅。我哋首先邀請姚炳雄教授自動紀念品客為先嘅。跟住莫家欣小姐。好，唔該晒。係，首先有請黃玉橋先生嘅我師傅。你唔係講嘢嘅，幫我慳。香港盆景藝術學會主席藍茂達先生。好，第二個係香港嶺南盆景藝術學會徐偉良先生。係大嶼商園藝協會袁志傑先生。開會邱日林先生。我都係家庭團體會嘅喎。係啊，我好似今年冇攞到個錢。好大麻呢個。你麻麻大家去先好啦。有亞洲盆景藝術協會有邊位代表？亞洲盆景藝術協會。哦。係會黃永信先生。我經歷史㗎嘛，我哋屬於歷史㗎。其實我所以我問你嗰啲。
好，唔該晒，唔該晒。頭先政府講對過先。為咗慳節省時間啦首先陳永昌先生未到係咪啊？伍美貝小姐，中傳先生到咗未啊？中傳先生未到。何美華小姐到咗未？何美華小姐到咗未啊？好，梁錦華先生，多大哥，梁錦華先生。因為呢啲都係支持我哋出盤景嗰啲前輩嚟嘅，陳志文先生。係啊，你有支持我哋出呢個展品啊嘛？李展雄先生阿爺，阿爺今朝幫我好咗嚟幫我手阿爺。前輩李文忠前輩喺邊？李文忠前輩。係咪？得講一聲，你入咗。余總先生，今朝又好早嚟幫我手啦 ，thank you 你。啱啦，你行嚟出嚟翻啦，吳玉麟先生，今朝又好咗嚟幫我手嘅。好嗱，以上咧就係頭先咧就係佢哋因為佢好出啲小品盤景俾我哋支持我哋展覽啊。好，而家咧就係一個展台，男主席啦、袁生啦、徐生啦、陳生啦、林生啦一齊同埋黃小姐。好，聽冇，夾錢。好啦，預備咯喎，嗱，我數3聲就開始啦嚇，1、2、3 ，OK， 展開儀式，現在開始，好，多謝晒，多謝晒。展覽環境，展覽咧開幕儀式咧就差唔多接近尾聲，係入去咩展區度嘅展品啦，好啊，我哋一齊 OK， 好。另外，
大家入完參觀完展覽之後咧，就會有少少小食喺呢個輕兒小食。另外，徐生有啲宣佈啊。嶺南會咁啊，金先生同埋何小姐邀請我哋過嚟嘅。咁啊，大家都係同經愛好者。咁咧咁多位前輩喺度咧，我呢啲做後援，多向佢哋學習先。咁啊，阿金生雖然今日係佢主辦嘅盤景展，但係佢就想同我講話，因為我哋嚟緊5月9號就有一個嶺南盤景綠香港，咁我哋多數年都搞嘅。咁咧佢就想話我喺呢度大家邀請佢哋邀請大家5月9號上午嘅11點，大家一齊過嚟指導下我哋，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後輩，咁多位前輩喺度，如果有佢哋可以嚟到指導下我哋咧，咁我哋就會覺得非常之光榮嘅。咁5月9號約定大家，如果我忘記咗逐位前輩交嗰個邀請函俾你哋咧，請你哋多多包涵啊！我哋秘書長係嗱，我哋嗰個5月9號嗰個展覽咧，就喺石硤尾賽馬會藝術中心嗰度舉行嘅。咁就5月9號，希望大家到時上面出席，多多指教。OK， 好，唔該晒。最後一份紀念品嘅，呢個紀念品咧係對我同阿 Alex 嚟講別具意義嘅，因為咧連佢自己都唔知嘅呢位接收紀念品話就係我哋嘅師傅唐旭照先生。我希望大家以最熱烈嘅掌聲俾唐旭照先生嚇，係呢一個紀念品啊！你出嚟接受俾你講，我希望師傅記住我哋到第3步啦嚇。你好少你前輩1蚊名都有啊！進入展區啦，好嘛？好，請移玉步。千祈望住先。好快見到自己啊！細針啊，出唔會嘅。哇！冷氣都有。我哋就話佢咧係有一種令人哋係生命力嘅感覺啊！佢係即係逆地而生上嚟啊咁樣。咁枝繁葉茂，咁所以咧我哋全部咧都係寫晒啲簡介喺度嘅。譬如好似呢一盤啦，水蓮木咧，其實咧佢哋都係教到時間剛剛好咧，喺而家咧就係啱啱開花，向大家咧歡迎緊啊嚇！咁有啲樹嘅造型咧，好似呢一盤咁樣啦，你會見到佢呢個係腐石嚟嘅。咁而腐石咧，你見到嗰啲根咧係同嗰個石咧係要即係好牢牢咁樣黐埋一齊，令到佢嘅感覺咧，其實我哋每度都寫晒嘅。咁令到佢有個感覺咧，就係好似樹石合一咁樣咯。咁另外咧就係亦都可以配埋啲詩歌，大家可以欣賞下嘅。嗱呢一盤咧就係曾經喺係啦，喺香港花卉比賽裏邊咧嘅小品冠軍咧都攞咗季軍嘅。咁所以咧大部分都係一啲精品俾大家知。我哋都專登咧配合呢一個環境咧，有一啲雅致啲嘅竹喺度啦。呢一張台呢一成個系列咧都係啲腐石系列嚟嘅。
咁腐石都係啦，你會睇到咧，佢沿住嗰啲石啊、嗰啲罅隙啊一路生嘅，令到嗰個罅隙咧都會唔見咗嘅嗰個樹。咁亦都係啦，呢位作者咧，佢係教晒啲時間啦、適合嘅施肥啦，啱咧就係而家最燦爛嘅開花，甚至咧係結果嘅，而家都呢一系列嘅作品。另外咧，頭先我都提過啦，我哋呢度咧除咗係有盆景之外咧，仲有好多畫作啦，嗱呢啲中國畫啦、山水畫啦，仲有呢個盆景呢個係摺紙藝術啦。咁喺我哋展覽期間咧，都有公眾教堂裏邊咧都有呢個免費嘅摺紙工作坊嘅，係啦。係啊，一個展品區咧都有啲獨特嘅作品嘅，好似呢兩盤咁樣啦，黑松係啦，咁我哋亦都係展示咗佢最美嗰一面嘅，而家拎出嚟咧係啱最近喺呢個香港花卉展覽小品盆景裏邊咧攞咗冠軍嘅呢個。有一啲嘅中國畫啦。教授咧呢一幅係佢提嘅呢一個卷軸係啦，就係送俾我哋卡斯藝術中心嘅，亦都係俾大家欣賞嘅。呢個系列咧就係卡斯藝術中心嘅，我哋就係講成長，就係希望將一個中國文化啦、嶺南盆景咧一代傳一代落去嘅。咁雖然呢啲咧唔係一啲成熟嘅作品，但係我哋講一個概念係要傳承同埋承傳，而成熟嘅作品咧就係呢一盤嘅。呢個就係我師傅唐木漸先生嘅作品嚟嘅，係榕樹啦，係榕樹啦嚇。咁你見到佢咧係花出嚟呢個盆嘅，啲根攞出嚟嘅。你睇到呢盆榕樹嗰個生命力幾咁強。咁到前輩嘅作品喺度㗎啦，例如好似呢一個陳女士咁樣啦，呢個博蘭啦。咁你會見到咧，佢係咪好有動感啊？好似一個即係女士跳緊舞咁樣。咁我哋咧都曾經咧係蓮花啦、百尺朱樓臨大道呢一個呢首詞嘅，佢就話倚欄杆人渺渺，閒中數盡行人少，即係佢呢一成個形態咧就可以配合到呢一首詩嘅。呢得啦，呢得啦，呢個係我嘅，呢個係兩碌，呢得啦，呢得啦，你應該識嘅，你暫時唔記得咗啫。呢個係我嘅作品啦嚇。尤其是咧，你見到啲腐石嗰啲咧，佢真係同啲石咧附到好貼啊、好緊密啊咁樣嘅嚇。嗱，呢一啲懸崖嘅形態啊，全部都係佢哋用最美嘅一面啦。啱啱有花啦嚇，係呢位先生嘅。咁都要介紹下嘅，呢一盤咧就係啱都係攞咗獎嘅。嘅樹喺度啦，可以細心欣賞下嗰啲文字嘅。咁最終就係呢一張。呢個咧係一個學生作品嚟嘅。學生作品咧就係喺即係卡斯藝術中心啦裏邊學緊嶺南盆景嘅學生，佢哋大部分時間咧有啲係學咗1年啦，有啲係學咗2年嘅成果嚟嘅。咁當然啦，嗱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展牌，其實咧我哋都大致畫咗呢一盆樹嘅外形嘅，就話希望呢位學生啦，佢係按住呢一個形態，將來呢盆成熟嘅樹咧就會係呢個樣貌啦。咁佢就睇住呢個樣貌咧，就去培養呢一盆樹嘅。呢度就所有學生作品。咁當然啦，我哋都會擺咗好多一啲嘅盆景嘅書籍咧，就係俾佢哋參考嘅。係啦。咁有啲呢個就係國際盆景會嘅，呢啲就係中國盆景嘅大會嗰啲嘅雜誌啊咁樣。
哦，多謝好。我哋公眾假期都開嘅，同埋咧係免費開放出嚟。同埋咧，我哋喺呢一個嘅展品